係，咁我哋而家咧即將就為阿二玲小姐咧就黐耳穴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就消毒一下呢隻耳帶。咁就係咁樣嘅。咁呢個咧有一個好少嘅針啦，小到都好難睇嘅，0.6mm 黐上去。你脹氣唔舒服嘅，我哋黐埋粒係胃嘅。另外咧，佢都係會有少少緊張嘅，即係啲肝胃不和。呢個肝胃咧都同你黐一黐翻。啱又啱啱整親條腰啊少少，咁呢個腰嘅位置啦，同埋個心都會幫佢黐一黐埋咧，就等佢瞓得好啲添嘅。嗱，就係咁樣啦。你見你耳仔而家咧就比頭先係紅咗嘅喎，因為咧我哋有針灸嘅刺激啦，咁而家氣血咧就暢通啲嘅，成隻耳仔潮紅咁樣樣嘅，咁係好事嚟㗎，因為即係氣血流通多咗啦。就係咁樣啦。咁平時要按壓刺激佢嘅時候咧，就係咁樣，即係食指同拇指咁樣對壓啦，咁就完成㗎啦。